啲數係咪有問題啊？俾人搞乜？咁唔緊要，都我揾咗律師，今日只係指示個律師出封信俾蘋果㗎啦。咁稍後即係唔排除用法律程序告蘋果嗰個嘅誹謗。我哋咧就想講翻琴日嗰個集思會啦，即係同埋我哋跟住嗰個去向。今日咧亦都有好多即係網友啦，或者我哋支持者好關心嘅。咁所以我哋咧今日可以提早放啲電話入嚟嘅。咁喺呢一節完咗之後，我哋大約翻嚟講多10分鐘度咧，咁我哋就歡迎大家打539540001，咁入嚟俾下意見，或者同我哋打下氣係嘛，或者即係有啲咩問題，咁大家都可以即係打入嚟同我哋傾嘅。咁電話咧就係539540001係嘛。咁有啲過去未打過嗰啲咧，我希望今日又可以打嚟啦，啱啱先係嘛？咁我哋琴日喺個退會，即係喺個即係退會嗰個我哋嗰個演講嗰度咧，同埋我哋俾會眾嗰討論文件嗰度咧，我哋提出3樣嘢嘅嚇。嗱，我唔希望對人啦，但係事有時係牽涉到人嘅。咁我哋第一個咧就係話，我哋認為咧，即係我哋兩個同埋我哋好多即係我哋嘅支持者，或者我哋而家即係社民連嗰啲創黨成員，或者部分嘅核心成員咧，即係對於而家即係呢個社民連嘅當權派喺嗰個同民主派嘅協調、區議會協調同埋追擊民主黨，即係出賣選民，即係背棄盟友啊，支持政改方案、反對5區公投嘅呢啲所謂偽民主派咧，我哋必須要喺2011呢個區議會選舉裏邊咧，要佢票債票償。嗱，呢個立場咧，第一就見諸呢個社民連上一次嘅週年大會嘅決議文。第二咧就係喺呢個 EGM 特別會員大會裏邊咧，係絕大部分會員通過係退出區議會協調嘅。咁換言之，我退出協調嘅話，我哋就可以去同佢抽㗎啦嘛，係咪？即係話，如果我哋冇參加，我哋有參加協調嘅，咁梗係協調一個民主派嘅人選，然後同建制派隻抽隻去爭嗰個單議席啦，係咪？但係當我哋退出協調嘅時候，你民主黨或者民協去選嘅位，我係可以去選㗎嘛。咁但係陶君行主席琴日嘅講法就係，你唔係要贏嘅追擊，你係要人哋唔贏嘅咁。咁呢個呢，就叫有破壞冇建設。喂，呢個講法係非常之可恥。我而家係最後一次喺度講。你睇翻陶君行之前，包括上嚟呢個節目解話嘅時候講乜嘢，你都違反咗嗰個決議文同埋會員大會嗰個決議，更加違反咗你同我哋社民連三子嗰個共識，係嘛？咁所以我哋覺得呢個已經係冇得掹嘅。係嘛？因為其實我哋一早都覺察到佢哋會咁樣行啊嘛，所以先至出現呢個紛爭啊嘛。我同社民連當權派或者陶君行之間個矛盾，唔係因為馬草泥，唔係因為倒唔倒角，係因為個路線上嘅嚴重分歧啊嘛。呢個好清楚噶嘛，大家諗下，我公開批評呢個陶君行係咩時候呢？就係佢冇辦法處理啲會眾嗰啲胡作非為。尤其是嗰個停火協議、停火令出咗之後，係嘛？呢個唐婉清帶住佢嗰班蝦兵蟹將，你明唔明啊？繼續去抹黑攻擊，即係自己嘅同志。你梁國雄視而不見，咁喂梁國雄都冇辦法啦。咁我同大舊仲有咩辦法咧？我係佢哋嘅我哋兩個都係攻擊對象，咁所以我哋只能夠選擇收工嘅啫嘛。講句難聽啲係咪？就唔好話我哋太上皇啦，係咪？我退會，咁咪兄弟爬山，各自努力，咁咪好咯，啱唔啱？呢個第一係路線上嘅分歧，我必須要喺呢度再次講一次。唔係我對你陶君行有咩不滿，或者個人恩怨，嗰啲私人恩怨咧就等我老婆同你計，係嘛？你爆佢個仔俾人拉，搞到佢個仔周身痕，呢啲就等我老婆同你即係到死誓相隨，就唔撚關我事 ，OK？因為我搞公共事務，我係一定要犧牲即係話付出代價㗎啦。你係同我老婆去計數，我話俾你陶君行，好簡單，你係冇仔嘅，我有仔嘅，你唔知道有仔嗰啲痛苦法 ，OK？咁呢個呢，我作為一個公眾人物，我真係冇得同你計數，係咪？大舊可以做證人，當時咩時間將我仔俾人拉呢個消息話俾你陶君行聽，話俾大舊聽，話俾長毛聽，而當時嘅決定係乜嘢？係嘛？好清楚嘅大舊，長毛仲撚仆街，唔撚講公道説話嘅，
當時嘅情形係點？第一個爆俾傳媒接受商台訪問嘅嗰係陶君行啊嘛。喺陶君行接受傳媒訪問之前，冇人寫過噶嘛。呢個呢，就等我老婆同你計數。OK， 我老婆就話呢個同你到死誓相隨，私人恩怨唔關我事。OK， 我唔係因為你陶君行咁，係咪？如果係，喂大佬，我嗰日賭國一參與你冧咗啦，大佬，係咪？我都同大嚿講，由佢哋自己搞啦，係咪先？我仲同大嚿講，一定賭唔到嘅，俾個教訓佢，等希望佢知道有咁多人反對佢，然後重整嗰個即係黨務，係咪？即係疏解嗰個派後鬥爭，完全出於一個善良嘅願望。佢而家竟然發個聲明，一方面又話多謝我哋嘅貢獻，另外一方面繼續抹黑我哋，話我哋去搞佢啊，大佬，係咪啊？一賤到呢個地步啊，大佬啊！君子交絕，不出惡聲，你個聲明都仲要及我哋，仲要將個責任推喺我哋身上，仲要講路線分歧嘅時候話我哋係益咗建制派。你老味，你同何俊仁個講法有咩分別？咁你即係民主黨啦，係咪？咁你就唔係社民連啦。咁社民連呢個旗幟鮮明反對派咪可以收工啊？嗱，呢個係路線上嘅分歧，大家一定要搞清楚，唔係咩派系鬥爭，唔係長毛講嗰個派系鬥爭，咩黨爭，係咪？呢種講法咧係好唔公道嘅。休息一陣，我哋繼續喺呢條道路上繼續互相扶持。一陣間主持會要大家表示一個態度，我同老幫主一定會依從大家嘅決定嚟走呢一條嘅道路。希望大家喺呢個民主道路上，大家齊齊繼續努力。多謝。毓民冇大家嘅支持，我冇辦法企喺呢度揸住個咪同大家打氣，同自己打氣。我受到所有嘅打壓都係好小事，因為我要交代嘅係同我啲支持者。我唔係同你社民交代，我係同支持我嘅人交代，啱唔啱啊？因為大家見到社民連咁樣好受痛，大家想知道老幫主有咩去向，係咪啊？今日就俾大家個交代，我係決定退出社民連。你我只攀簡譜，碰到又要分，聚散也靠清風帶引。愛也似攀簡譜，看似耀眼繽紛，若破滅了，世上也未留痕。發展到今日，當然我同老幫主都好同心。喺我從政25年裏邊咧，我未試過情緒同埋各方面一咁低落。但係大家今日嘅出席同埋過去。啲網友喺呢個網上俾咗好多鼓勵嘅説話我同阿毓民亦都傾過，我哋亦都會繼續呢個社會民主主義嘅道路。你我只攀簡譜，碰到又要分，聚散也靠清風帶引。愛也似攀簡譜，看似耀眼繽紛，若破滅了，世上也未留痕。貫徹聲嘶力竭，繼續青筋暴現，不平則鳴，只因心繫香港，身體力行，隔空發功。黃毓民頻道咬牙切齒，現在同你剖析政治。
好啦，咁啊翻嚟直播室啦，咁啊而家10點35分咧，咁而家我哋個 chat room 咧已經係2548人，咁但係個負荷就有限嘅，所以有啲地方咧就有啲人開始即係覺得冧地機嘅啦，咁所以我哋呢度都有個説明嘅，咁你嗰個 server 咧可以用海外可以用另外一個，好似有另外一個 server 用嘅，咁大家試下啦，係咪？咁總之希望可以睇到聽到即係而家現場嗰個啊，咁因為喺個 chat room 嗰度已經係差唔多2600人嘅啦啊，咁但係聽到就睇唔到啊！咁啊，希望有啲地方就睇到嘅，係嘛？定係而家所有都聽到睇唔到？所有都聽到睇唔到，係嘛？咁啊唔緊要。我哋好快可以俾大家有得睇，咁即係又可以 download 啦，係咪？所以大家放心啦。咁但係而家聽到嗰啲就即係繼續聽啦嚇。咁唉，真係冇辦法㗎啦。或者幫主呢排嗰個樣殘嗰啲，都係唔睇個樣好啲。係聽聲嗰啲，聽聲嗰啲係好撚殘啊！嗱，所以嗰個即係嗱，其實路線嘅分歧啦，嗱，先唔好講邊個嗱，我哋梗係認為我哋嗰個路線係啱啦，係咪？咁佢又認為佢啱啦。我哋等嗰個支持者去做一個。唔係，即係有時啱與錯都好咧，係有一個嘅即係明確嘅立場，同埋大家即係雙方面咧係要坦白啊嘛。即係家下最大嘅問題，過去幾個月最大嘅問題就係，即係當我哋傾緊話要追擊啊或者等嘅時候咧，陶君行從冇同我哋即係當面講話唔接受嘅喎。係嘛？咁亦都知道我哋同前線啊，同埋選民力量啊嗰啲係傾緊㗎。佢樂觀其成㗎，佢話咁佢都係同阿蕭經過㗎都。咁所以即係你最大嘅問題，任何一個組織點解我過去嗰幾個星期不斷係指責陶君行即係大話精，不斷講大話，即係呢個好難即係繼續呢個合作咧？因為你任何一個嘅組織，你唔好話一個組織啊，你任何一個你唔好講朋友啦，係嘛？即係你同事又好，任何一個相識嘅人又好，你次次見到佢面，佢同你講嘢嗰陣時，話10句裏面可能有7句係大話，咁你點知佢邊句真邊對，即係邊句假呢？你做夫妻仲大鑊，係咪啊？話都唔知佢幾時真幾時假，咁所以即係發展到最近，我都覺得即係已經冇可能再繼續落去，因為陶君行每一次講嘢呢，同傳媒又好，同呢一個嘅會眾都好，我亦都相信呢，行委會裏面好多嘅成員呢，係俾陶君行不斷講大話誤導嘅。係嘛？譬如話我哋爭錢嗰樣嘢，有個 Simon Chan，我哋都識佢嘅，竟然喺個 Facebook 喺度做過嘅，完全冇問過我哋，係嘛？你問清楚陶君行嘅證據喺邊？完全冇嘅喎，即係證明陶君行喺兩邊嗰度不斷退黨啊，還錢先啊！係啊，屌你老母咩嚟㗎？真係。係老幫主呢個我會俾律師信佢㗎啦。之所謂啫。咁嗰個問題，因為過去好多行委講話我哋還錢咧，冇點名嘅。咁呢個 Simon Chan 可能就即係勇啲啦，咁啊直情講多個點名啊，唔係正式話我哋欠債嗰啲咧就冇嘅。唔係，不過我覺得呢個唔緊要啦，呢個慶還慶呢個都唔需要同佢計較，嗰個真相就係喺度。不過講大話嗰樣嘢咧，係任何團體係唔能夠接受。唔係你作為一個領導人咧，你唔可以即係3番4次都即係嗰個立場反反覆覆咁啊！你可以同佢哋講喂，毓民大嚿，我覺得對社民連嚟講好傷㗎喎。如果我哋真係最勁人哋，我哋可能6個位都冇。你有冇同我講過呢啲嘢？冇啊嘛，係咪？所以即係其實而家再講呢啲冇意思，可能係佢啱都未定，係咪？可能係佢啱都未定，係咪？咁但係問題就係路線就顯然有好大嘅分歧啦嘛，係咪？講大話就一定唔會啱㗎啦。即係呢個已經係喂我哋創黨個路線唔係咁樣行㗎嘛，係咪？我哋係做一個旗幟鮮明反對派，我哋係有別於民主派嘅主流派㗎嘛，當初唔係你點會攞個10幾個% 選票咧？啱唔啱啊？點可以搞5區公投成事咧？係咪？喂，你支持得5區公投，你冇理由反對追擊民主黨㗎嘛？啱唔啱啊？係咪？好簡單道理，呢個道理